展示嘅呢一間房咧，係位於我哋雅居樂二龍山金色嗰兩呢個區嘅，建築面積係122方嘅，現格局係4房2衛，業主咧改成咗3房2衛呵，所以擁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大橫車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坐車係非常之方便嘅，佢有車咧係可以直達我哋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，所以呢個區域咧好多港澳業主買翻呢邊度假或者係養老嘅，因為呢一邊咧係靠山後，空氣超級好嘅。呢一間房新裝修，一日都冇住過嘅。咁房間咧擺咗2鋪床同埋做咗衣櫃嘅，特別係我哋一個主人套房超級舒服呵，一個大嘅大衣櫃同埋MiFi大床，一個7字大飄窗位呵，睇出去咧一樣係睇別墅景嘅。咁呢一間房咧，佢個首期咧係16萬，月供咧係3000零蚊就可以擁有啦。如果你想睇房，隨時揾大華喎，因為大華個公司咧就係喺對面星耀一期樓下嗰個德賢優選房呵，過嚟呢邊只需要3分鐘，睇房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想睇房，隨時揾大華。